佔中會梗係影響香港㗎啦！你好似嗰次立法會咁，你咁少人都咁麻煩啦，搞到咁大劑啦。如果再多人，話你警方都搞唔掂喎，真係搞唔掂喎！你幾多個鐘頭已經搞得掂啊？一兩日唔係一兩日嘅問題㗎啫，頂住條氣咪出嚟行咯。咩氣頂住？唔係呢個即係佢哋立法局有某嗰啲議員咧，即係忍咗好耐啦，我唔出聲嗰班咧，真係忍唔住出嚟行㗎啦。就算呢個地區唔發動我哋都會自己行出去嘅。即係因為喺度嘈咯，因為喺度搞好似搞到香港好亂咁啊！即係某一部分嘅議員啊，即係帶出嚟嗰啲咁嘅信息啦。但係我哋起得好遲㗎，起步好遲㗎。咁我哋都行到都應該4點幾先到終點，4點幾差唔多5點。係因為我覺得個警方係做得幾好㗎。所以我話 OK 都做得幾好啊，個秩序維持得幾好啊。咁你起碼都10幾萬人啊嘛，係嘛？我唔知以後講係幾多人啦，或者廿幾萬。我覺得嗰日好多人，但係個秩序咁好，真係好好㗎，係好好嘅帶出嚟，唔會拖到咁，即係拖慢咗個時間。我哋行個幾鐘啫嘛，2個鐘，差唔多2個鐘到啦。即係以我哋喺香港幾廿年嚟講啊，就感覺而家香港越嚟越亂啊！即係唔知點解搞到咧，好似你個議會搞到咁亂嘅。你通常個議會係要嚴肅啲噶嘛？點解好似打交咁？我都唔明白，都搞到咁樣。嗱，我哋控制唔到啊，我哋市民控制唔到啊，只有咪去維園行下咯，行出嚟咯。搞話唔公道啊！即係我哋係點講咧？我哋唔理佢哋講乜㗎啦，我哋冇收過錢冇食，我係攞個心出嚟行㗎啫。搭地鐵過去都係我哋自己俾錢嘅，冇人俾錢我哋去㗎。佢係選擇性報導嘅啫，所以我呼籲啲人唔好信咁多，有啲傳媒唔好咁信，真係唔好相信咁多嘢。係嗰啲係佢抽出嚟，佢根本上係訪問咗好多嘢，佢係揀出嚟去宣傳嘅嗰啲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就我要咁，實質上係有啲咁嘅事發生，係有咁多人出嚟行嘅，有咁多人簽咗名嘅，冇花冇假㗎啲嘢。